Hello，各位好，廖師傅啊，各位，今次咧帶大家嚟睇一個單位啊。Hello，各位嚇，睇呢一隻咧係塔式嘅，即係我哋講嘅天井式嘅呢種舊屋村嘅單位做咗3房出嚟嘅，係一個咧叫做4人單位啦咁一路過到嚟咧，呢度做咗3間房最主要係家私間房為主因為咧同埋幫佢做啲水電咯。咁油漆咧本身業主自己都係油漆師傅嚟嘅鋪咗地磚啦，同埋而家我哋呢度係3間房並排呢邊間咗出嚟，跟住有個長形嘅廳係嘛跟住即係廳入到嚟放梳化位、飯廳位，呢台分體冷氣咧就直吹呢2間房嘅跟住咧中間呢間房同埋我哋呢度嘅主人房跟住咧就仲有就係露台，我哋都借咗位出嚟做咗間房嘅咁呢度呢個過渡位直入去咧就係廚房嚟嘅左右兩邊都係又係同樣你都係家私啦家私櫃間咗出嚟，全部都係收納嚟嘅，所以呢種單位咧我哋而家咁做出嚟咧個收納係相當強大嘅中間呢間房咧我哋做咗張4尺嘅上下床，瞓4個人就絕對冇問題啦4尺嘅上下床爬梯，跟住咧下邊櫃桶收納全部都有嘅書台櫃啦。係啦，即係呢一排全部都係收納櫃嚟嘅，係嘛？爬梯入去房門閂咗呢間房又自成一格，係啦。跟住咧主人房啦，係嘛？嗱，飾物櫃、電視櫃，係啦，呢個置物架、衣櫃間牆、主人房嘅門打開，入邊一張4尺半嘅日式榻榻米收納格地台床相當之強大佢嘅收納空間，因為點解咧？主人房呢度我哋除咗呢個書台櫃之外，同埋一張收納格嘅地台床，跟住呢一度見唔見到呢一排都係衣櫃儲物櫃嚟㗎。呢一排衣櫃儲物櫃淨係2夫妻已經夠用啦，再加上我哋而家4隻床嘅床尾咧，又再有一組咧衣櫃儲物櫃，所以呢啲全部都係收納空間嚟㗎全部打開都係收納空間所以咧即係嗰個收納咧係。用家私嚟間房係非常之強大嘅如果咁樣都唔夠用就冇得講啦咁然之後咧就係我哋飾物櫃嘅後邊嗰房間睇咗啦係嘛？呢邊同樣地都係間牆櫃，跟住呢個係小孩房同樣地一張窄身嘅書台櫃加儲物櫃就俾露台用嘅跟住打開個房門咧，入邊都仲有一張3尺床。其實呢張床就當然啦，3尺4尺都得不過做3尺嘅話咧，就即係我哋講話個門打開就唔會撞到啊嘛，係嘛？咁然之後咧，3隻床私位啦，係嘛？放下電話雜嗰啲咁然之後咧就係入到嚟咧，間牆儲物櫃係俾露台用嘅。呢度仲有一張窄身嘅書台櫃個收納係唔使講噶啦，呢啲絕對強到不得了咁門閂咗同埋露台同佢做咗鋁窗啦洗手間 PD 趟接門咯，個鐵門板拆咗洗衣機依然都係放翻洗衣機嘅廚房冇乜點樣整法咁因為佢本身就已經有做台位噶啦嘛呢度就冇乜點整到嘅出到嚟而家咁樣過落嚟呢個廳位咧，長方形嘅廳都好舒服嘅，係啦大家可以睇睇係嘛？門口入到嚟，間牆、衣櫃、門、置物架、電視櫃、飾物櫃相當舒服，係啦，我哋業主係啦，好，大家參考下。